今集係北海道美瑛保園之旅。除咗重點重遊美瑛最靚嘅6大樹木之外呢，重點要覆卓睇下真藍色嘅白金清池同白蘇瀑布。終於唔使睇冰啦，仲有因為冬天大雪而去唔到嘅旭川市，住星野超有特色嘅 Omo Seven 酒店，同埋去一間勁 chill 嘅天空成吉思汗烤肉。早晨，我係 Lina， 我係 Vicky。琴日唔小心凌晨2點鐘咧，咁啊剪下片喎，剪到呢個富良野啦，終於覺得有個白金清池淨係得冰嘅，咁啊有少少唔憤氣。結果咧就即刻上網睇下有冇飛機票去札幌咯。凌晨2點啊見到有飛，然之後我哋今日9點鐘就出發去札幌咯。咁我哋係所有嘢都未 plan 嘅，跟住只不過係喺買咗機票之後咧，就諗訂咗呢一個Toyota Rent-A Car。唔係啊，冇 Toyota Rent-A Car。唔係啦，已經。係啊，Toyota Rent-A Car 已經 full 晒嘅。總之所有 Rent-A Car 全部都 full 晒，是但揾咗間唔知咩乜東東咁啊 book 咗。係啦，我今晚酒店我都未 book， 今晚唔知瞓街嘅要。嚟啦，我哋嘗試一下冇裝備版嘅車中泊。係啦，我依家銀包得2000 yen 啫，上次用定嗰2000 yen。我哋係買完機票之後已經開始即刻執篋啦，準備啲嘢啦，咁樣成晚冇瞓過啦，所以而家開始語無倫次啦，隻眼都擘唔大啦。希望我哋陣間喺飛機上面可以好好瞓一覺，咁嚟緊就可以有足夠嘅精神啦。今次就係 book 呢個 car rental Hokkaido。Go go go！ 我哋延續翻喺北海道租坦克嘅傳統，上次就租咗部咩話 Land Cruiser Prado， 今次租嘅呢一部係 Mitsubishi Delica， 即係平時咧嗰啲8個人坐嘅嗰啲車，其實正常就4個人坐加後面行李咁樣樣嘅。咁我哋今次就2個人坐，嚇親頭先個職員話：你哋2個人坐呢部車啊？我哋幾多個人？2個人佢哋就 shock 咗嚇咁樣。2個人咁大架車咁樣。未見過2個人揸咁大部車，再大部都揸過啊！今次租呢部車6日啦，咁就9萬 yen， 9萬1000 yen， 咁平均就都差唔多800幾900蚊一日啦，正常價啦。如果以租車嚟講，係啦。咁保險方面咧，我哋都買咗個全保噶啦。呢部車有幾大？唔係好大啫。唔係，個重點係咧，我哋今次北海道行程嘅第一個景點係 Lost。要撳錢啊，哥哥啊 ！ATM 喺左邊喎，呢個咪寫住咯。入唔到㗎喎，冇人。係咪成功咗啊？成功咗，攞到錢。Go！ 而家冇錢食飯。哇！咁勁嘅啲烏鴉多到，今次我哋由新千歲機場出發，一路自駕會去旭川、美瑛、大雪山、富良野、十勝大廣，最後返去札幌。北海道嘅冬天同夏天，同一個地方都有2種唔同 vibe。冬天去旭川係一個白色世界，周圍都係浪漫寧靜嘅雪景，仲有限定嘅企鵝遊行添。嚟到夏天呢，就係一個色彩斑斕、多姿多彩嘅世界，藍天、草地，仲有鮮豔至極嘅四季彩之丘同夢幻薰衣草原，波子汽水式嘅白金清池同白蘇瀑布。另外呢，仲有夏天先會開嘅北海道第一高峰旭岳。美瑛之樹一共有6棵，包括七星之樹、親子之木、Mild Seven 之丘，同今次嚟睇嘅 Ken and Mary 之樹同聖誕樹之木。Ken and Mary 之樹啦，事隔半年啦。1976年嘅時候咧，就拍咗個廣告，咁就係推銷佢 Skyline 嗰部車嘅。咁個廣告咧就係講一對情侶展開旅程嚟到呢一度啊。廣告好得意啊，真係叫 Ken and Mary 喎。同 Barbie 有冇關係？ Mary 搶咗 Ken 啊！咁變態，竟然係咁。Mary 公仔就係咁嚟嘅。
我聽緊啲乜嘢？你仲喺度腦補咗成個故事啊，大佬！咁後面呢一棵咧係一棵好孤獨嘅一棵白楊樹，好得意嘅。佢呢棵樹咧係兩個主樹中間有個罅，就好似一個情侶咁樣樣，所以就叫 Ken and Mary 之樹啦。你腦補㗎？森林我喺邊度聽過啲咁樣嘅嘢？是但啦，咁你呢棵樹真係好似一對情侶企咗喺度，你親子之目都係咁腦補翻嚟嘅啫嘛。係啊，咁其實呢棵 Ken and Mary 之樹咧，現實中咧係好高大啊，好大棵嘅。咁佢嘅樹齡咧，啱啱好去到今年咧100年啦。啱啱好一個百齡之樹啊！斬腳落嚟睇下就知係咪100個圈。呢度咧4季都會有唔同嘅景色啦。咁我哋而家夏季嚟到就啱啱好，佢側邊成一帶咧，全部都係種緊蕎麥花。Handicap， 喂你屌啊 Handicap 話我幫你指咗啦。係啊，我哋嚟到聖誕樹啊，咁佢好似冇乜典故嘅，純粹就係一棵好靚嘅聖誕樹。同埋因為夏天，咁佢棵聖誕樹咧，好似都禿咗，好似冇咗咁呢一橛，好似俾人咬咗咁啊陰公。夏天咧，如果前面呢啲稻草未收割嘅話，係會綠油油一片一片，有少少類似梯田咁樣樣，係好靚嘅。好多時影相我見到咧都係綠色一大片，咁會靚啲咯。同埋要天氣好咯，因為你睇下上邊咧一大片都係烏雲嚟嘅而家。終於補完睇晒美英所有嘅樹啦。其實呢度嘅景色咧，夏天真心分別幾大嘅。睇下響冬天嘅時候可以睇到好驚喜嘅 Mile 7之丘，嚟到夏天就我諗要再整翻個冬天之樹補完之類。喺七星之樹隔離嘅白樺樹木，因為當地社區出現咗過度旅遊，同埋白樺樹長得太高大，擋住咗周圍農作物接觸陽光嘅問題，最近都係難逃同哲學之樹一樣嘅命運，被斬斷。我記得上次冬天嚟嘅時候呢，有居民特登逐個遊客提醒，唔好見到道路兩邊嘅厚雪，好似好軟綿綿好好玩咁就踩入去，因為呢啲雪呢係用嚟保護地下嘅農地嘅。佢哋咁樣逐個遊客提醒，應該真係好多遊客唔守規矩，玩爛咗個景點咯。所以呢，我哋真係要好好愛護美英嘅美景。又翻嚟呢個白金清池啦，上次係睇冰啊，今次應該有池睇啦啩，所以點解勁多人咯？係上次嘅20到30倍。哇！你睇下同上次冬天比呢，今日幾多人？不過咧，呢度嘅停車場好大嘅，有好多位可以停車。500 yen 啊！上次講個停車場咧，泊得2-3架車嘅，其中一架就係我哋個部。見到啦，即係同上次比差好遠咯。波子汽水池啊，搞錯，上次真係好靚咧，好靚咧，哇！北海道美瑛嘅白金清池之所以呈現藍色，係因為上游白金溫泉區湧出富含氫氧化鋁嘅泉水。呢啲泉水當俾陽光照射嘅時候呢，波長比較短嘅藍色呢就容易被散射，所以呢池水就會呈現波子汽水咁嘅藍色。我哋翻到嚟呢個白須瀑布啊，事隔半年之後又嚟咗白須瀑布啊！咁我自己覺得咧，好似就咁睇個樣咧，係爭咁啲嘅，冇咁多嘢睇嘅。夏天嚟，冬天嘅時候咧，啲水咧衝出嚟啦，咁然之後變晒冰咁，好似一條冰柱咁咧，就叫白須啦。咁依家夏天就真係好似一個普通嘅瀑布咯。佢最特別同其他瀑布唔同嘅地方就係佢流出嚟嘅水咧係波子汽水嘅顏色。但係咧，因為我哋都去晒冬天同夏天嘅白須瀑布啦，震撼好多啊！冬天嗰個景象，一條條冰柱插晒喺度咁咧。不過咁啱我哋去嘅時候天氣唔係幾好啦，撞正藍天啊，或者撞正個天色比較好啲，或者冇落雪咧，應該好好多。死啦！咁就好難抉擇啦，2揀1啦。兩個景點車程只係相隔3分鐘左右。咁所以咧，到底係夏天睇清池好啊，定係冬天睇瀑布咧？睇晒啦，好似我哋咁嚟晒啦。呢個池水一直就流到落去頭先嗰個白金清池嗰度咯，全部都係淺藍色波子汽水色嘅河啊！咁啲魚喺入面係咪就會變咗藍色嘅魚啊？你見唔見到有魚啊？
係喎，水清則冇魚啊嘛。咁清嘅水點會有魚啫？依家碌碌咧，睇下後面全部都係人。我哋上次嚟兩邊都冇人嘅。咪都有團，但係少好多。白蘇瀑布喺冬天嘅時候呢，因為水流結冰，形狀呢就好似向下垂嘅白色胡鬚，所以呢就叫做白蘇瀑布啦。除咗白金清池同白蘇瀑布，隔離仲有個白金溫泉，泉水帶有鐵鏽色同鐵鏽味，好多湯之花。我哋冬天嘅時候呢，就嚟咗呢間深之雷霆溫泉旅館，係一間好清靜、好乾淨、好靚景嘅旅館啊！呢度有少少似去嗰啲韓國嗰啲貨櫃屋咧，係咪？係啊，有川陽啊嗰邊文青區，文青打卡區。哇，正啊！我哋入咗一間天空燒肉啊！呢個係頭先其中一個貨櫃屋上面嘅一間餐廳嚟嘅，咁係一間食成吉思汗烤肉嘅餐廳，咁就成個感覺好正，因為佢咧周圍圍晒燈，露天咁樣食啦。好超啊！呢度咧係個閣樓啊，咁我哋係上咗一層。咁啊就聽下音樂，哇！食個烤肉，然之後再喺出面又涼涼爽爽咁樣樣，哇！其實好正。呢度咧就係旭川屋台村啦，2022年7月先至開幕嘅啫。咁呢度咧 total 咧有25間嘅餐廳啦，咁就包羅萬有噶啦，餐廳嘅造式。佢除咗一啲貨櫃屋入邊可以食嘢之外咧，地下嗰度咧有好多嗰啲帳幕係可以喺 open area 度食飯嘅。咁本呢一間主打嘅羊肉叫做幻之羊肉啊，係一隻北海道獨有黑色面嘅薩福黑羊。由於北海道嘅薩福黑羊咧產量非常之少，出產量咧佔日本整體嘅羊肉產量少過1%，喺北海道咧非常之受歡迎噶。記住咧，食呢個成吉思汗烤肉咧，係要將啲羊肉擺喺啲菜上面，咁就等啲菜咧吸收晒羊肉嘅精華，就係最好食啦。哦，因為咧之前我哋喺鹹館食嗰個咧，佢最立體啲噶嘛，所以就變咗咧個頂最尖嗰個位咧，就可以直接啲肉咧烤喺個鐵板上面，邊啲仔咧就圍咗啲菜咧，佢就可以吸收啲肉汁啦。大家睇到咧，佢啲肥都幾多，呢個肥度我就覺得偏肥咗少少嘅。佢真係偏肥，真係不得了喎！佢中間嗰節都係肥膏嚟嘅喎。係啊，你睇下呢度，哇！咁整體嚟講咧，食物嘅質素咧，我就覺得正常啦。咁啲肉咧，你話好靚咧，又未至於嘅，但係佢都係屬於厚切嘅肉，所以咧食落去咧都會有翻啲羊味啊，同埋咬口。性價比嚟講咧，其實佢唔係話特別抵食啊，係小貴嘅。但係佢勝在呢度嘅氣氛咧非常之好，你可以喺露天嘅環境啦，喺好靜嘅環境、好乾淨嘅環境燒嘢食，哇不得了！同九州嗰啲屋台比咧，呢度清靜好多，乾淨好多，又唔使排隊，又唔使俾人趕住食趕住走，可以輕輕鬆鬆咁食個晚餐，係舒服嘅。好在我哋介紹完都係冇人嚟，所以我哋都可以靜靜地留翻俾自己私藏。我有 welcome drink 㗎，今日係 corn tea。呢個 welcome drink 嗰個頭係北極熊嚟㗎。我哋今次咧就 book 咗旭川嘅星野 Almost Seven 酒店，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比較平價少少嘅酒店啦。咁佢成個風格咧好北歐啊。咁我哋呢間房咧就係佢最細嘅房型嚟嘅，15平方米。我哋入去睇下係咩樣啦。佢個 setting 好特別嘅，你會見到咧佢係一個 twin bed 啦，但係佢 twin bed 咧係好似學生宿舍咁樣咧，係分開唔同角度嘅 L 型 twin bed。有個位俾你可以懟兩隻腳落去坐。其實好開心㗎，可以坐喺度食飯傾偈咯。但係咪食到成張床都係咧？
小心啲咯。其實佢咁樣嘅設計嘅 twin bed 咧係有啲好處嘅，即係你中間可以擺兩個篋咯，其實有兩個大篋都開到。哇！呢度其實佢咁樣嘅 setting，因為佢冇咗個 sofa， 冇咗個台，冇咗個書台，佢淨係 basically 就係兩張床嘅啫，所以呢個位咧真係好闊落。星野集團咧，其實喺日本裏面係一間好大型嘅酒店集團嚟啦。咁佢都有唔同嘅系列嘅。佢最高級別嘅系列咧就係 Hoshinoya 紅直樂雅系列啊。咁另外啦，我哋之前去托馬姆嗰個就係 Risolone 好似度假形式嘅酒店啦。咁而呢一間咧就真係最親民、最貼地嘅房型啦 ，Almost Seven。咁佢嘅賣點通常都係響車站比較近啲嘅位置啦。自由行客咧都可以喺呢一度住宿嘅。但係始終都係星野嘅出品，比一般嘅酒店咧嘅嗰個設計啦，即係大堂嗰啲門面嘢咧，其實真係做得相對嚟講好啲嘅啦。有 free drink 啊，個大堂個裝修又做得好靚，間房個設計有少少特別啊。旭川嘅 Almost Seven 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配合翻呢個旭山動物園啊，好多動物嘅主題，包括大堂有好多動物嘅公仔，入到嚟間房都有㗎。你望下盞燈，松果嘅燈啊！間酒店房咧最普通嘅位置就喺呢一度噶啦，就係最基本嘅浴室。個廁所就真係啲好普通嘅嗰啲商務廁所嚟咯，個感覺有少少殘舊啊。酒店仲有個大浴場桑拿，入邊大到好似個遊樂場咁啊！嚟到咧就記得落去沖涼玩下啦。嚟呢度咧記得一定要訂埋個早餐啊！見到個餐廳咁多人嚟食，就知道餐廳質素唔差啦。除咗腸蛋煲湯呢啲必備嘅嘢食之外呢， pastries 同埋吞拿魚當都超好食。用餐嘅地方呢，貫徹歐陸 style， 2層高嘅中庭好有氣派。我哋嚟到國士無雙嘅酒廠，咁呢個國士無雙咧，其實北海道產嘅。咁我記得上次喺北海道咧買一支北海道限定嘅國士無雙嘅，都幾正。早兩日飲咗。係啊，嚟到北海道咧，佢國士無雙出咗好多地區限定係啦，咁啊一定要試一試啦。我哋身後呢一個咧就係佢嘅鋪頭鏡頭嘅後面有佢嘅酒廠喺度咯。哇，都幾大㗎。係啊，有少少歷史感。國士無雙嘅特點咧係辣喎，原來係新口嚟嘅。經歷咗咁多代嘅變化之後，佢而家延伸咗好多唔同口味嘅國士無雙酒啦。咁我哋上次飲嗰隻咧就係金口，好好飲。唔係好大嘅啫，佢嗰個展覽咁啊，大概其實5分鐘都行晒㗎啦。高沙酒造嘅展示區細細地，裏面展示咗舊時嘅會客室，歷年嚟嘅國士無雙嘅 poster 同埋酒樽。除此之外咧，其他地方都唔開放噶啦。不過呢度嘅重點梗係嚟買酒啦。呢度有好多產地同埋季節限定嘅清酒，但要留意翻呢度好多酒咧都係要雪櫃保存嘅。如果係旅行嘅最後一站嚟買酒咧，就可以爽歪歪啦。商店隔離咧有個用餐區嘅，不過呢個用餐區咧唔可以飲酒嘅。上網睇話呢度有試酒活動，可惜我哋嗰日去咧就冇啦。冬天仲可以預約參加對面釀酒廠嘅 tour。中意飲酒嘅嚟呢啲地方就好玩啊！不過相比上嚟，我哋都係中意小豆島酒造嗰種喺歷史建築物入邊改建成酒吧，可以沉浸式飲酒，個 vibe chill 好多。酒博係冇酒精嘅，咁講。其實咧，佢就好似一種好淡嘅清酒味咯，係冇酒精嘅清酒嗰種味啊！買咗2支酒，食咗個靚雪糕，雪糕喺呢度。下一集我哋出發上北海道第一高峰眾神嘅花園旭岳。呢度1年只係得4個月嘅時間開放嘅啫，夏天一定要嚟。呢集就嚟到呢度啦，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見。